好啦，咁我哋咧嚟講一講6年班中文個課題啦。咁啊喺個排組句啦。咁我哋做呢啲題目咧，我哋點樣睇咧？咁呢度咧有5句啦。咁我哋擺先後次序咧。好啦，咁我哋咧一定要啦，要掌握到每一句嘅核心字先啦。一咧就係冇間山踢山林地震啦，咁地動山搖，咁應該呢一講咧係山崩地裂啦，咁即係話係地震啦，簡單啲嚟講，呢個同地震有關啦。咁啊，第二，香港同胞嘅發揚一方咧有難啦，咁啊八方有支援，咁即係話咧有難就會有支援啦。呢個講支援精神嘅。OK， 一有難咧就有支援㗎啦，香港。OK， 咁啊到3啦，咁呢個好明顯係講緊地方嘅四川地震啦，8級地震嘅8級地震。3咧就8級地震。好啦，第4咧就係同胞患難舉國驚心，人們咧就紛紛主動捐款，咁呢個重點應該係捐款啦。第4係捐款。咁5咧就係踴躍捐書，發揮互相精神。OK， 互相精神。好啦。咁如果按翻呢個咧，應該係交代年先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咁間晒咗啦。咁應該係發生咗地震先，跟住就8級地震啦。講咗8級地震嘅話咧，就應該會再講係所帶嚟嗰個山搖裂6動嘅影響啦。跟住應該就會係有咗嘢啦，跟住就會可能係要籌備嘅捐款咯喎。咁同胞遇難啦，警覺驚心，咁應該係主動捐款啦。咁應該係呢個2同4咧有機會係先嘅。咁應該發揮支援精神啦。支援精神嘅話，應該就係2，應該係3，呢個3先啦。同胞發生一次有難，八方支援精神。咁就然後咧就會係同胞患難，舉國精神，人人紛紛主動捐款啦。因為講緊香港會有支援，八方精神，咁啊開始就會係有捐款啦。咁就主動捐款啦，人們捐款啦，踴躍互助精神係咪邊個先？3分應該係呢個係4，然後同八方支援精神，踴躍捐款，發揮互助互愛精神，同胞患難，舉國精神，人們主動捐款。我諗應該呢個係3，跟住到呢度先係會係4啦。睇下先，應該呢個係3，到香港係4，跟住就4就呢個就係5啦，應該係咁樣。OK， 咁呢個就係我嘅意見啦。OK， 睇下個答案係咪啦。好啦，咁揭翻開個答案啦。咁有咩可能性呢？喂，該點睇啊？咁就先畫晒呢度啦。咁你睇下呢個開頭呢，就1啦。咁先喺上邊呢個1走晒位添，走晒位。咁應該就個答案係交代3行先嘅，3、1、3、1係啦，跟住4、2、5啦，3、1、2、4、5係啦，應該答案就係呢一個位啦。咁睇係咪先？好，答案就係啱咗啦，就係呢一個圓圈咯。OK，咁我呢個講解係咁多，拜拜。